影地鐵，影地鐵。車公廟落車。間啊，車公廟。你唔使落車㗎，翻到車公廟㗎。我最中意呢款車啊！正啊正啊正啊！好啊好啊好啊！太好啦！興奮興奮！俾你影到西門子啊！終於俾你影到。係啊，就係呢款車啊！中意呢款車。哦，對面開門先，落晒車先開門。呢度好多人，呢邊冇乜人。哇！童年回憶啊！呢款車簡直係，呢款車簡，你認得呢款車啊？可？呢款車簡直係我嘅童年回憶。我都好多時都落嚟㗎啦。唔係喎，有時一號線未必坐呢款車，有時係上面有顯示屏嗰啲嚟嘅喎。上面顯示屏嗰啲新車好嘈，我最憎嗰一款。但我最中意呢一款，而家呢款我最中意。上面顯示屏嗰隻咧，我好憎，因為太嘈。好中意呢款啊！新車種草啊！新車種草啊！三門好大，啊！好中意呢款。我呢個夾一夾就死。你一道門啲貼紙貼得幾靚？你一道門貼嗰啲貼紙貼得咁靚。引擎幾正啊個引擎，所以咪話最中意呢款車咯。響力好響，好正啊呢款車。我童年回憶啊！呢架係新車就唔係啦，新車係我嘅童年陰影。跟住嘈。你而家唔夾啲呢聲我覺得，你夾前細個唔怕嘅。而家唔驚嘈聲，但係我中意呢款車嘛。下一站，国贸，此站可到达俄罗斯口腔国贸总店。开右侧门，请提前做好下车准备。下一站，國貿，該右側門，請提前做好落車準備。正啊！ Doors open on the right. Please get ready to exit. 廣播唔同咗啫。唔好意思啊。我好中意呢款車啊！